哇，唔掂啊，唔掂啊！呢間嘢真係唔掂啊，唔掂啊！放假啦，放假啦！咁今日嚟呢間新嘢，我都未去過嘅 Lupia，其實佢有啲似 Eon Mall 咁樣，而家入去睇佢咩料先。有冇觀眾可以話俾我聽呢嚿係咩嚟嘅？499yen，飯盒咁嘅荔枝，又幾搞笑喎！1174 yen，590 gram，高級嘢嚟喎，2990 yen，兩粒芒果，仲有個再高級啲嘅，55555。呢間超市都中檔噶喎，個感覺行落去都幾舒服咁樣，個環境唔錯唔錯。哇！呢袋茄子都幾平喎，咁鬼大袋，222 yen。哇！呢個哈密瓜都夠晒高級喎，5900 yen啊！喂，睇嚟呢間嘢賣水果係幾撚手噶喎。呢盒提子4900 yen，呢度3粒芒果5900 yen。呢個蛋糕架勢糖喎，入邊係包埋香蕉又朱古力又成咁樣，799 yen。呢個豪華 BBQ 拼盤都幾勁喎，又有扇貝啦，又有蝦啦，又生蠔咁樣，3990 yen。喂，呢個真係幾過癮。喂，呢隻急凍蝦都西非嚟喎，皇帝海老1690 yen。係咁長嘅一隻大蝦啊！喂，唔係喎，呢間嘢越行越高級喎。高級嘅你記得嚟呢度行下啦。喂，呢個和牛壽司都特別嘢喎，666 yen，我喺其他地方都真係冇見過。喂，呢個又係特別嘢喎，急凍嘅壽司喎，結晒冰嗰隻嚟嘅喎，600 yen。呢盒沙煲沙煲嘅和牛都好精彩喎，2012 yen，兩個人都食唔晒添喎。呢嚿和牛真係夠晒勁抽，咁厚啊大佬，3383 yen。哇，唔得啊！呢間啲牛肉咧好堅，呢塊成串有突咁厚啊，2898 yen，正啊！全部都係厚切，好撚癲。喂，唔係玩啊嘛，咁大個 pizza 500幾 yen，望落去好好食咁樣喎，大佬。係咪真係咁好食啊？喂，大佬，好癲喎呢個樣，500幾 yen 一個。哇，呢個鹽都夠晒巴閉啦，海賊王特別版啊，大佬。哇，中意食茄醬嘅真啱晒你，2550嘅我都係第一次見咁乸大罌，999 yen。點解會有個火車喺上面呢？我呢個雪糕嘅包裝好有型下喎，搞到我都想食下添，199 yen。喂，唔得啊！呢間嘢大推，啲嘢真係正，性價比高，唔係特別平，但係啲嘢望落去質素係非常之好嘅，大家記得嚟行下。